Hello，歡迎大家好，我叫做吳子君。咁今日咧，我會教大家點整一個超容易嘅甜品，叫做椰汁糕啦。咁通常去食椰汁糕咧，就去飲茶先有得食啦。但係你知而家世界好似立亂咁，呢度又去唔到，嗰度又去唔到。但係唔緊要，我會教你點整一個非常之容易嘅 recipe。咁你可以日日都有得食椰汁糕啦。咁咧啲材料咧就要鮮奶啦、椰漿啦、魚膠粉啦、少少水、糖同埋少少鹽啦。咁就係呢幾樣嘢咧，就可以整到椰汁糕啦。咁而家我哋去廚房去準備啦。OK，首先咧，你攞你嗰啲魚膠粉咧，咁你啲水倒一半落去啲魚膠粉嗰度，咁攪下佢。攪完咧，你等1至到2分鐘，等啲魚膠粉索晒啲水佢。OK， 唔好眨眼啦，真係好快好容易㗎吓。咁我哋攞一個叉，我哋放我哋頭先吸收晒啲水嘅魚膠粉，咁吸收晒啲水咧，佢會好似咁樣嘅一嚿嘢嘅。咁你放落去啦。另外一半嗰啲水啦，鮮奶會倒瀉晒，椰奶、椰漿，你啲糖同埋少少鹽得㗎啦。而家我哋去整滾佢，倒落我哋個盤，等佢凝固，就好快有得食噶啦。記得煲嗰陣時咧，就用中慢火，咁你要等到嗰啲魚膠粉係溶晒，咁你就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準備我哋個盤，一陣間倒落去嗰個盤。咁我而家係用一個8×8嘅盤，咁我會用少少油啦，咁放落張紙巾，咁抹下佢，等佢唔會黐個盤啊！你一陣間攞出嚟嗰陣時唔會黐落個盤嗰度。OK， 咁我哋再繼續等佢滾啦。OK， 我哋啲椰奶啲奶係已經滾咗啦。咁我哋隔一隔佢，直接隔落個盤嗰度。小心啊，好熱啊！如果你見到啲泡泡咧，你可以用你嘅匙羹咁樣滗起上嚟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好似我有咁嘅火機咧，你可以射下佢，咁嗰啲泡泡會走晒噶啦。咁而家太熱，唔好放落雪櫃，你要等佢 room temperature， 你摸落去 room temperature， 你先放得落雪櫃噶吓。咁起碼要幾個鐘頭先得啦。咁我俾個 tips 大家，如果你想今日有得食咧，咁你一早起床咁整咧，咁你夜晚就有得食啦。我哋啲椰汁糕已經凝固咗啦，咁最容易點攞出嚟咧？就係你用把刀仔喺啲旁邊嗰度界一界佢。咁咧，我會反轉佢啦。你用把刀仔咁幫下佢落嚟啦。好，而家你可以切4方形啦，或者圓形啦、心形都得啦。最緊要係切快啲啊嚇！切快啲啊，快啲有得食噶啦！噔噔噔噔，睇下幾靚！哇！
呢啲咧係玫瑰花嚟嘅，可以食得嘅，但係你唔使放落去嘅。我係少少 extra 啫，我中意影啲相，等佢靚啲，所以我放落去啫。但係咧，而家最緊要個 part 咧係試食啦，叮叮。OK， 試下先。哇，好香啊！好香椰子味，好滑，好有彈性，真係好好味。冇介紹錯啩，咁真係好容易，咁你哋去試下啦。OK， 咁今日完成我哋嘅簡單甜品節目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今日嘅 video 咧，唔該俾一個 like 我啦，寫啲意見喺下邊，同埋記得參加我呢個 channel。咁我每星期四咧會有一個新嘅 video 俾大家睇嘅。咁如果你撳下嗰個鐘仔喺下邊咧，我一 upload 個 video 咧，佢會講你聽。咁我想多謝你哋睇我今日呢個 video， 同埋記住啊，食多啲甜嘢你會開心啲㗎。第時先見，拜拜。